如果一個後生嘅人30歲之前，我哋經常會提佢哋要注意高鈣食物啦，注意負重運動、維他命 D 啦，嚇。咁啊減，即係唔好淨係美白，就咩都唔曬太陽啦，嚇。咁但係譬如話30歲之後，咁其實每日一個女士嚇都需要大概1000至1200毫克嘅鈣嘅，嚇。如果佢嘅鈣嘅攝取量係長期都係低於每日人體所需嘅，咁佢啲鈣身體嘅鈣喺邊度攞出嚟去供應佢日常嘅用咧？就係喺啲骨嗰度攞出嚟啦，啊！咁所以如果你唔注意又唔夠足夠嘅鈣嘅話咧，個骨質密度咧就會減少得快啲，啊！甚至有啲女士可能未到收經已經踏入咗骨質疏鬆嘅脆弱程度噶啦。預防骨質疏鬆咧，我哋當然啦係幾時都好，就係要建議佢有足夠嘅鈣啦。要曬太陽，如果唔曬太陽嘅話，就要食翻啲維他命 D 補充劑，因為香港好多女士都美白得好緊要嘅嚇，完全要抗拒陽光，抗拒陽光都唔緊要嘅，食翻啲維他命 D 就得噶啦，啊，咁啊，另外就係要注意一啲負重嘅運動啦，嚇，咁啊，譬如話行下路啊，跑下步啊，嚇，咁呢啲都係好健康嘅運動嚟嘅，有負重嘅運動咧，咁啲骨骼就會再好啲啦，啊，30歲之前當然係可以儲多啲嘅骨。儲多啲鈣喺身體裏面啦，就算佢過咗30歲或者40歲，佢有足夠嘅鈣都會減少流失啊！呢個好緊要啦嚇。咁無論即係當然佢係最好嘅鈣，當然係食物裏面嘅鈣，但如果唔夠嘅話，咪鈣補充劑咯啊。譬如食物裏面喺香港比較其實鈣比較多嘅就係譬如喺奶啦，或者高鈣奶啦啊。咁另外就有一啲係豆漿啦啊，另外啲奶類製品啦嚇、啊，芝士啊呢啲啦嚇。咁啊，另外就係譬如話豆類啦嚇，菜係比較，如果係綠色啲嘅菜，越深綠色嘅菜越好啦。如果喺海產裏邊嚟講，譬如係一啲咩魚仔嗰啲啦，即係連埋骨一齊食嘅，都會比較好啲啦。咁另外一啲係譬如堅果類嘅腰果啊呢啲咁嘅嘢都好啦。另外就生果嚟講，譬如係士多啤梨啦啊橙啦都有鈣嘅。咁啊，譬如話豆類嘅話，譬如話好多紅豆、綠豆啊，或者係一啲嘅黃豆當然係有啦嚇。咁啊，甚至芝麻都有嘅喎嚇。咁啊，豆腐方面咧就要注意啦。嗰啲盒即係 pack 好曬啲豆腐咧，通常冇鈣嘅。要街市嗰啲豆腐咧先有鈣嘅，因為街市嗰啲用啲豆漿粉去整嘅嘛。而一般嗰啲一盒裝嘅 pack 好曬啲豆腐咧，就其實就係冇鈣喺裏邊嘅。